我係中國特區嘅澳門市民，馮錦棠為民請命。呢個澳門境外嘅特首岑敖暉，我搞唔搞個500蚊消費卡？又話搞咩全澳咩食物大獎賞，搞到啲澳門市民咧，真係你唔好搞嗰啲麥當勞啊、真點心啊，即係食物館啊嗰啲無良嗰啲啊，全部每一件嘢起5蚊。你唔搞呢啲咩小，你又贊助嗰啲食物店錢，佢又猛咁加價，樣加價。你哋嘅冇一個部門監管佢啲物價嘅咩？買個麥當勞嗰啲咩包都起5蚊，買個通粉食啊，原本24個幾，而家都賣到30蚊。搞到啲市民啊苦不堪言，真點心又係咁，樣起5蚊。你唔派我個派啊！真係，我敬請你立即收回晒所有咩搞嗰個大獎賞，變咗害民啊！變咗害啲市民啊！一個月使多1000幾2000蚊啊！全澳門都加晒價，啲食物館嗰啲商場又起價，你都冇人去監管嘅，搞到啲市民啊真係民不聊生。我尋日走去食嘢，對台個70幾歲嘅伯爺公我傾偈，政府派一萬有消費卡派咋，佢已經立即起價，都未曾派嘅。而家已經加晒價啦，個市民都真係啱辛苦啊！你唔派我派啊！一係直成派現金分享，派消費卡1萬蚊，你派嗰500蚊有鬼用咩？啲市民窮都唔志在嗰500蚊啦，而家500蚊啊！如果大使啲啊，食餐飯都600蚊啦，豐富啲，一家人5、6個人都去東湖添嘅，唔係其他啲啊，其他啲食你1、2千啊，2、3千啊，咁你拍嗰500蚊好似當啲市民係乞兒咁，好似當啲市民係難民咁，都唔知邊有個師爺諗出嚟嘅呢啲計。絕對都唔係愛護啲澳門市民嘅，呢個諗呢消費卡高天賜就啱啦，派1萬蚊，咁你再要監管啲食物，不准加價，嗰啲已經係暴利嘅，嗰啲咩麥當勞嗰啲咩包成本咪幾蚊？賣到20幾蚊，差唔多仲犀利嘅賭場啊！嗰啲息口啲暴利啊！唔覺得我哋買正版 CD 90蚊翻嚟又賣99蚊啊，100蚊都唔夠膽賣，賺9蚊隻，用港幣紙水找數，即係賺700蚊一隻嘅。即係而家啲人真係做生意真係冇乜良心嘅，你政府就唔使資助啲中小企㗎啦，啲中小企你幫助佢都冇用㗎啦，佢嗰行嘅業咧係唔得咧就係唔得㗎啦，佢自動會收期㗎啦。而家時代變遷，舊嗰套係唔得㗎啦。
係唔適應嘅。你政府啲師爺諗埋晒啲死橋，派錢，派乜鬼錢啊？你直情係增加啲社保，增加到6000蚊，咁咪等啲生活安定啲咯。啲老人家又唔係好多人啫，咁你係好會贊助啲中小企，就算中小企你贊助佢都係又係執笠嘅啫，嘥錢嘥政府錢。總之佢唔得變個頭腦唔得變通，追唔上時代落後咧，你又俾1000萬佢都係要執笠嘅。嗰啲你唔使理㗎啦，中小企啲唔使輔助嘅，佢呃你政府錢嘅啫，扮窮嘅啫。實在有啲佢根本大把錢你做乜贊助嗰啲？你打你啲中小企借啲錢俾佢，冇得借，有借就冇還嘅，有得還都拖喺度。佢大不了個申請破產咯，係咪？係嘛？咩政府做唔晒啲無謂嘢？嗰個消費卡嗰500蚊咩大眾想取消晒佢啦，等啲物價降翻晒價仲好啦，唔仲使一個月仲使多1000幾蚊啊！一個市民，你派嗰500蚊就犀利啊，害到啲市民啊！唔好啦，唔好派啊！立即停止，立即調查呢啲全部嘅食物店麥當勞啊、真點心大家樂嗰啲，總之所有茶樓乜嘢你都，總之係食物店你都走去查啦。如果唔係照1年前嘅價位咧，你就可以罰佢100萬，咁佢又驚啦。而家害到啲市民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咁搞法就害到啲市民，你諗住有錢派喎，啲人闊佬嗰500蚊一陣就一餐都食晒佢啦。真係你班咁嘅師爺真係冇用嘅，都冇頭腦嘅，揾埋晒啲冷冇收嘅資助，知乜鬼做啊？搞到啲物價冚唪唥雙重又升價，嗰啲湯圓18個半，而家起到13個幾，新苗啲嘢又渣，真係，聽佢話啦，取消佢。你嗰500蚊啲市民都唔稀罕，唔好派啦！嗰500蚊立即宣布取消晒佢，不要贊助啲商品啲企業，佢係唔得就唔得㗎啦。佢嘅思維跟唔上2026年，佢自動要執笠㗎啦。你借錢俾佢等於佢要害人嘅，係啊！你話我講得㗎啦，你追唔上時代。你俾100萬俾幾多億佢都係蝕晒你嘅啫。佢代代平安真係通常輸晒嘅，係嘛？唔好派啦，以後都唔好派啦。嗰啲咩，你一日派1萬，仲要監管食物館各樣嘅或者肉店有好多西肉店賣假嘢喎。啲假廁紙好多喎，有啲藥膏又有假喎，好多假藥喎。我都仲不知喎，我仲買咗好鬼多添。真係啲藥房真係乜都夠膽死嘅。以前初就啲廁紙實，而家鬆一鬆，真係嗰啲無良商人。要監管下啲全部嘅商店。再其次，我係中國嘅微信嘅一號，編號帳號就馮錦棠2號，微信影音號嗰度就得到2025年12月6號鳳凰回歸，得到證實咗而家大網紅
話有最高1億元咁就另外有啲好多錢嘅，國家又俾100萬創作費獎金，另外又罰咗啲盜版我啲版權，嗰度每日罰幾萬，嗰度都成千幾百個人，嗰度都唔少錢啦。嗰啲錢嘢除咗律師費之外歸我㗎啦。咁嘅音樂嗰度遲遲拖延，尤其是嗰個叫唔知真定係咁樣啦嚇，喺網上叫東東，佢成日同我講，成日係想喺嗰度揾著數，拖延我。咁我正當應得嘅財富應該一定要收到，我捱咗6年。第一次6月份就俾馬雲食咗佢啦，我慢慢同阿馬雲計啦。馬雲應該今日有揼筆錢啦，馬雲先生博士應該就俾翻1億元我啦。你咁多錢，我啲錢我嚟救濟啲災民。而家韓國嗰邊好凄涼喎，咩莫桑比亞嗰度大水災，無家可歸中國又有好多冇工做失業嗰啲，我有錢我又要應該錢俾佢嘅，咁連埋鳳凰回歸啲錢，你話12月3最遲2025年12月31號最遲交晒啲錢到我手。好啦，依家又推到4月1號啦，2026年都未到。好啦，而家又推到2025年，又話4月5號一定到，即係昨天啦。又話夜晚半夜夜啲9點後，夜啲一定係到，始終都係冇到。咁今日又講咧，就話今日6號啦，2026年4月6號，佢又話聽日7號就係晨早8、9點去到。咁佢一推即係有心都係拖延我啫。就係話拖延拖到過咗期啦，閂咗門啦，冇效啦咁，所以啲咁嘅死招，即係想騙我啲錢，即係已經冇想攞我啲錢。咁呢樣嘢就第一，而家就有條法律賴帳，我就聽日咧冇時間，12點後我就話去大陸報案，報。咁希望習近平主席注意一下啦。我哋都係入咗幫國家做嘢喎。而家我都唔知真係假啦，你話佢假又得，話佢真又得。我簽晒名，承認晒，有軍令狀咁希望你習近平主席出句聲幫下手，對應有冇聽日一定搞到錢俾我。未寄就應該未寄㗎啦，喺度搞嘢啫，寄飛機啦，寄飛機幾個鐘頭到啦，出埋張正單喎，有幾多億元公佈幾多嘢幾多錢或者暫時係俾9000幾萬咁算啦，後續嗰啲慢慢再計啦，咁有筆財富就唔知無數嘅，唔知幾多萬億嘅。嗰啲嘢慢慢先講啦，你收到為準啦。佢係咁講啫，嗰啲唔好講咁多嘢啦。我諗真係要習近平先至幫下手啦。最呢個已經有冇騰訊話事嘅，騰訊都係中國一半股份嘅。咁你有冇都可能中國喎。咁你啲員工各部門員工。即係有啲出咗軌嘅，做啲不良正當嘅手段，想攞取嗰啲大網紅嘅錢，就係唔啱嘅。希望你幫下手啦。
天日唔到，我可能要報警啊，係咁啦，唔該，多謝。